唔係啊，你起咗身之後咧，你落咧，你塊板就成塊撳平咗。係啊，你應該係咁咪喐。要咁樣輕輕咧拎起得啲咁多嘅啫。佢租嘢嗰度咧，可唔可以叫佢落翻層 hot vest 㗎？可唔可以落翻層藍㗎？即係租。佢好絕啊，係啊。冇，我覺得冇關係。佢而家初學其實。係啊。其實冇咩關係。接住佢咪好似咪仲好啲拖啲係嘛？佢初學真係冇咩，最緊要去 control 到嗰啲 skill。哇！好靚唔得。係啦，你攞影啦，你攞影住先啦，多謝，行呢條啦。影住你㗎啦已經。唔使驚。你一路落咧，喂。影緊你㗎。我知啊，你影我8折嘅咁核突。大啲嘛，用晒兩邊嘛，跟住喺我背脊過啊，跟住嗰條片咪喺呢度咁樣過，再過啊，走啊，走啊，打橫過啊嘛。冇辦法喎，佢嗰邊仲要咧，一邊係好深雪，跟住突然間有冰咁咯。飄過去，飄到盡，飄到盡。好啦，收落呢邊，唔好理我，去到嗰邊盡。跟住喺我背脊過。我而家係學 S 啊。呢個位啊。但係太窄啦呢度。唔係唔得，你要。係啊。你要落咧，你要做到呢下，攞翻直一下，明唔明啊？你起碼要做到呢下先。動直，動直，跟住剎停，跟住再動直咯。唔係啊，你一動直就剎一剎佢。
凍直咗塊板啊，殺一殺佢，再凍翻直啊。我知。咁你起碼你做到呢下就減咗速先咯。呢下啊，我就係一橫咗咧，向後橫咧，有時唔到啊。咁下冇問題啊。打開兩隻手咯，兩隻手打開你就平衡咯。揈佢咯，好似要踩板咁。都幾棘手喎。都幾棘手啊！佢點落？唔係啊，我想問落咗之後咧，有冇一架纜車可以直接搭上嚟去翻嗰邊啊？ chairlift 咯，都係有嘅，咪聯絡頭先嗰度咯，可以去翻嗰邊。我諗要，過嗰邊就係綠色嚟嘅，即係會好啲有綠色。因為嗰邊你話啦，我哋可以行啦。去綠色啊？佢自己行翻翻嚟啊！去翻咗酒店嗰邊。去。係啊，去翻酒店嗰邊。得唔得㗎？呢邊唔得㗎，呢邊你睇下佢。係咯。呢邊係點玩啫？即係收佢皮嘅啫嘢。真係收佢皮㗎呢度，一嘢話嚟紅級。我唔信，佢講到好勁㗎。唔得咯，但係佢雖然係一個衰人都。呢條友老貼到真係咧。但係呢條真係太危險啦。呢條睇唔得，你唔會搭死佢啊！真係。佢真係天才兒童咩？我點知你哋啫？係你哋講嘅，又話錄又話成。哇，仲係硬嘅喎。講啲安慰嘅説話先，佢好傷心咯，劈低。點解啊？因為好傷心個樣。但係如果佢真係玩唔到喺呢度。但係，喂，呢度真係好斜。喂，但係佢真係唔係啊，太急進啊！佢有好多嘢唔識啊。係咯，嗰個位刮到咧。飛咗出街嘅。好，希望佢明白啦。叫佢一有咩就坐低啊！你咁少要落遺言咁嘅，希望你明白。行啦！哇！好彩有人帶頭啫，如果唔係我就瀨嘢啦。哎呀，一鑊個個都嚟。嚇！我係咁大叫我要衝落嚟啊！衝下嘢啦，二叔。唉，我係咁大叫，一定要衝落嚟啊！好彩啫，我就見到咦，你都硬啦。